咁而家啲騙案咧就越嚟越猖狂咁樣啦。咁唔係話簡單一句，你唔好貪心啊，咁咪得咯。咁因為人咧喺面對自己貪婪嘅慾望嘅時候咧，唔係話咁容易可以保持清醒嘅。咁我2019年嘅時候都跌入過一個龐氏騙局嘅陷阱啦。咁所以時刻審視自己啊，了解自己嘅八字入邊有啲咩容易跌入陷阱嘅盲點咧，係好緊要嘅。可惜嗰陣我就仲未深入咁樣研究八字啦。如果當時我識睇嘅話，可能就會多一份警惕，少一份魯莽啦。我希望用我呢鋪學費話俾大家知，八字咧係睇到個天會落雨，咁你先至識得捉實把遮，唔好亂咁投資。好多人啦就將八字咧推向神秘學嘅方向啦。咁我對坊間淨係叫你擺件法器啊，或者帶件飾物嘅玄學咧，其實興趣就不大嘅。咁當然話嗰啲可能都真係有用嘅。咁但係我咧就更着重真正咁樣正視自己嘅問題。正所謂性格決定命運。其實每個人都係有弱點，只不過呢一個弱點咧係每個人都唔同。八字更加係一種邏輯分析同埋推演，係更加了解自己個性有咩盲點嘅工具。咁當外界嘅環境啦，即係流年，同你本身嘅先天性格，即係原局啦，再加上嗰段期間人生閲歷所產生嘅心境，即係大運，交織出嘅一個命運譜曲嚟嘅。只有了解同埋審視自己，先唔容易再重蹈覆轍，達到自我成長。